我想問咧，更年期係咪越遲嚟越好㗎？咁好多女性咧都誤以為咧更年期係越遲越好啦，覺得自己咧可以 keep 住靚啲啦、青春啲啦，可以延緩衰老啦。咁但係其實咧更年期咧並唔係話越遲越好嘅。我哋話咧遲同埋早咧都對於身體咧有一定嘅影響㗎。咁我哋話咧40歲到45歲咗緊收經嘅話咧，就係叫做過早收經㗎啦。咁如果咧 even 係早過40歲嘅話咧，亦都叫做係卵巢早衰嘅。咁如果女性咧過早收經嘅話咧，亦都會令到我哋缺乏雌激素啦，同時會令到我哋患上呢個心血管嘅疾病嘅機會咧係提高嘅，同時亦都會令到我哋嘅一啲嘅骨質疏鬆嘅情況咧係大大咁增加嘅。咁若然咧，我哋係太遲收經嘅話咧，亦都係會令到我哋嘅雌激素咧不斷咁樣刺激我哋嘅子宮內膜啊，刺激乳腺啊，同時會增加咗一啲嘅子宮內膜癌或者係一啲乳腺癌嘅風險嘅。咁所以咧，我哋認為咧，其實咧女性咧係唔應該等到收經咧先至係去調理啦，應該咧要係少少嘅症狀開始啦，或者係月經咧開始有少少紊亂嘅情況，已經係要調理㗎啦。咁我哋中醫認為咧，最有效面對更年期嘅方法咧，其實就係對症下藥啦，做好一個補腎養陰嘅功夫嘅。咁我哋話咧可以用嘅方法咧，就係用中藥啦，或者係一啲嘅針灸暖宮嘅方法啦，去幫助我哋延緩衰老嘅同時咧，增加翻我哋嘅新陳代謝啦，減低翻我哋嘅一啲更年期嘅症狀嘅。咁我曾經咧有個病人咧，佢已經更年期咗5年嘅時間啦，一直咧都有好多嘅一啲心悸啊、失眠啊、一啲潮熱盜汗嘅症狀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話咧係唔應該等到咁遲先至去處理呢一啲嘅更年期嘅症狀嘅。若然咧，我哋喺啱啱出現啦，或者係未出現呢啲症狀之前啦，即係我哋話更年嘅前期咧，已經開始調理嘅話咧，到咗更年期嘅時候就唔會咁多各式各樣嘅一啲嚴重嘅症狀啦。